身邊都有啲朋友會話問，即係好入到嚟第一句多數都係唔係話哇呢隻好靚呢隻，都係話咦使咗幾多錢啊？夠係咪夠首期㗎啦？而家買玩具方便咗，咁變相使錢都多咗。因為譬如我做嘢一得閒就睇下 Carousell 啊，睇下啲因為好多玩具鋪都會有自己平台，譬如睇 Facebook 啊、IG， 咁好多時太方便，一 inbox 問想訂貨，佢就俾個 FPS 或者 PayMe code， 一俾完錢就買咗㗎啦。有啲工作上同事啦，就話我嘥好多錢買啲膠翻嚟啦，你點解買嚿塑膠都咁貴？咁但係開心，見到嚿塑膠我好開心。咁其實賺咗嘅開心比我 keep 住好多錢喺戶口都係開心，即係個個開心到，我買咗件玩具我都開心咗。即係我好中意啲嘢圍住自己個感覺，係啊，即係我無論我咧擰轉頭望邊一格都係自己識嘅嘢、中意嘅嘢，其實係有滿足感嘅。自己最 enjoy 就係買完件玩具，飲埋個紙袋，拎住搭車翻嚟，個 moment 我係最開心嘅。